Anodize 樂隊知道呢一類音樂要打入香港嘅市場實在好難，但係佢哋暫時仲係樂於我行我素。咁佢哋有冇諗過遲啲改唱中文流行曲呢？冇咁諗過，完全即係唔會為咗咁而妥協咯。即係而家我仲可以做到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咯。點解要你 control 住我做你想做嘅嘢咧？即係唔會話好合去做呢樣嘢咯。呢班人基本嘅性格就係咁樣，你叫佢去改，佢肯定唔會改，即係硬頸到死嘅。除非真係我26、7歲，我結婚啊咁樣啊，你話唔玩啦，直跌埋心水做嘢，做埋下半世咁樣，呢啲人就會有咯。但係你叫佢本來係長頭髮嘅，嗱你唔剪咗頭髮玩中文玩流行曲，都我大部分我哋嘅朋友都接受唔到，都係唔係老你傻嘅咩？我寧願而家咪打份工，夾下俾仲好。阿華佢哋5個人都係出身於中下層，佢哋玩嘅音樂係反叛嘅音樂，而佢哋嘅外表亦都打扮得標奇立異。不過佢哋嘅思想其實並冇一般人想像咁偏激。其實我成日講一句嘅，我覺得呢個社會唔係欠我好多嘅，因為我根本冇乜點貢獻過出嚟，所以我唔會怨呢個社會，即係我唔會好似啲人乜啊，又乜，即係好多即係無病呻吟。根本而家啲人好多年青一代就無病呻吟，你根本你人上一代好多嘢慘我哋90幾倍啦，你點解而家仲喺度又話冇錢買名牌嘛乜咁死啦，冇得好講咯。你冇錢買名牌，咁人哋你諗下，你老豆老母嗰啲係上一代係冇錢食飯㗎喎，諗下冇錢交租嗰啲。低音吉他手 Jimmy 今年23歲。你而家有咩心願啊？你哋？我哋自己一隊樂隊出到隻唱片咯，起碼俾人知道香港係有呢種音樂咯，因為全世界都有嘅，只不過香港係冇咯。唔係冇嘅，係少人，即係少人聽咯，少人睇咯。Jimmy 曾經獲選為最佳低音吉他手，佢知道要成名好難，但係就希望香港人能夠多啲接受佢哋呢一種另類嘅音樂。阿琪同 Jimmy 一樣，都係喺琴行做嘢。Beyond 樂隊嘅吉他手黃貫中係佢哥哥，兩兄弟嘅感情好好。阿琪話：13歲嘅時候父母離婚，搖滾樂就伴住佢成長。好多人夾 band 都總有一種希望，就係希望能夠得到名利啦。你自己有咩諗法？以前初出嚟夾嗰陣咧，做好多嘢諗嘅，就可能自己即係會出唱片啊，可能即係諗好多呢啲咁嘅嘢咯。但係個人大咗咧，就冇諗咁多呢啲嘢嘅，即係知道即係唔係咁容易好多嘢，即係唔好抱太大希望咁樣咯。即係求其開心咁啊，最緊要呢樣嘢咯。對於呢一班出身比較窮嘅業餘樂隊嚟講，佢哋喺工作之餘，每星期只可以抽1晚嘅時間租班房嚟夾 band。樂隊之中年紀最細嘅係打緊鼓21歲嘅 Davy， 佢好有音樂天分，學打鼓全靠聽錄音帶同埋偷師。Davy 舊年攞咗最佳鼓手獎，但係最開心都係得到1000蚊獎金。你係點樣學打鼓嘅自己？打呢個咯，就係打呢個箍筍，純粹就係靠咗箍筍練，打咗1年啊，足差唔多有，咁就練完就走去打真鼓咁啊。咁又冇先生教？冇㗎，中意聽粵品帶咯，
即係平時喺屋企聽開嗰隻歌嚟打嘅，跟開，咁我咪攞翻嗰隻歌，又去聽跟住打個真鼓度睇。你覺唔覺得即係如果自己有個正式嘅師傅咧，可能你嘅天分更加能夠發揮到咧？但係我好怪嘅，唔中意聽人講嘅。我哋呢班人都係，即係你偏要唔準你咁，我就係要咁嗰啲嚟㗎嘛，我哋呢啲，所以即係讀書都係唔得咯，即係唔中意聽人哋教嘅，我哋啲人中意自己去搞嗰陣咁咯。同阿琪一樣 ，Davy 亦都係嚟自一個破碎嘅家庭。爸爸媽媽點啊？爸爸10歲走咗啦，唔知去邊，得媽咪同我阿哥咯。有冇試過揾爸爸？佢揾過我一次，但係就好耐之前嘅，飲過一次茶咁咯，俾咗幾百蚊咁咯，跟住又唔知去邊，失蹤。你完全唔知佢下落？唔知㗎，佢又唔揾我，我又唔揾佢咯，咪大家鬥唔揾，即係大家當冇個人咯。咁而家都搞到咁耐啦，都即係我完全忘記嘅可以。廿7歲嘅 Gary 係樂隊中最大而又最捱得苦嘅。佢父母係長洲嘅漁民。可唔可以講下即係自己嘅背景啊？直情係好窮嘅家庭，4、5歲就離開咗屋企啦，已經就離開咗屋企，去咗啲親戚嗰度住。咁冇人照顧咯，啲屋企人要揾食咯，咁根本直情係冇人理你咯。好細個已經係自己獨立咯。Gary 揸貨車揸咗好多年，算係全隊裡面最儲到錢嘅一個。佢最大嘅矛盾就係唔可以全心全意玩音樂。我覺得我自己幾辛苦咯，好處就係豐衣足食咯，揾到錢咯叫做。